哦，咁就而家就6點鐘、6點半添啦。咁個企缸咧由朝頭早開工嗰陣就放水放到而家，試咗1日水啦，應該發現唔到問題啦。呢個今朝試嘅水位嚟呢個，一樣冇乜變啊，應該冇漏水啊個缸。咁就批咗2間房。呢間未批，個私樓個廳未鏟晒，下個星期會繼續。好，個浴企缸完成咗。